Hello，大家好，又嚟到我哋 AHS 嘅健康頻道，好開心啦！咁今日咧，我哋再次邀請 Helen 咧，嚟到呢個頻道咧，去分享佢個健康嘅改善啊！嚇，咁之前咧，我哋都有2條片咧，係邀請個 Helen 去同我哋分享全植物嘅蛋白粉啦，同埋關節蛋白粉，大家可以再睇翻嘅。咁今日咧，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咧好開心，有一個嘅柳崔萊有個新嘅產品咧，係肌原因活飲，係就快到港啦。咁其實咧呢個產品喺國內咧好震撼啊！2分鐘就已經賣咗2萬盒嚇，咁係11個鐘頭裡面咧就已經破1億嚇，咁而家咧已經有10幾億嘅銷售額。咁但係對 Helen 有乜嘢嘅協助咧？今日咧就都想邀請阿 Helen 去分享。咁但係未講之前咧，咁少少介紹阿 Helen 咧，因為佢喺22年尾嘅時候咧，咁就因為呢個卵巢癌咧嘅擴散，咁去到子宮啦、大腸、小腸、橫膈膜同埋膀胱。咁喺當時咧，其實2個醫生診斷都話冇得醫嘅。咁但係好感恩啦，後期揾到一位教授咧，就嘗試同阿 Helen 去醫。咁佢好贊成利用呢個透過呢個營養嘅調理啦嚇，咁阿 Helen 就選擇咗柳崔萊嘅植物營養素嘅補充，再加埋飲食嘅方向嘅一個協助咧。咁而家個癌指數已經由400幾係去到降低到40幾喎嚇。咁不過喺過程裡面繼續要做標靶藥嘅療程，咁都好多挑戰。咁今日好想阿 Helen 去分享下肌原因活飲點樣幫到你咧？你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 Helen。我認識肌原因活飲咧，就係2月26日開始飲2條嘅，飲咗4日之後咧就飲6條啦。咁一路係咁繼續有飲啦，飲咗睡眠係好好。本來我係瞓唔到覺，每一日都要食安眠藥，但係而家唔使啦，我就一覺可以瞓到天光。同埋咧，最好嘅一樣就係我隻腳好痛嘅，日日都要食止痛藥。咁而家咧嘅痛嘅程度咧，本來係滿分10分痛嘅，而家係只係6啦。我已經行路覺得輕盈啦，冇咁痛啦，我已經好開心。最緊要咧就係唔攰啦，同埋面色好啦，精氣神都翻晒嚟。我喺街好多朋友見到我都會講：咦，你近排做乜咁好嘅啲面色？你食咗飲咗乜嘢啊？咁OK， 咁我呢度少少補充啦，因為頭先阿 Helen 話由2條去到6條，咁其實點解咧？係因為我知道之前咧你呢個產品我同你去介紹嘅時候咧，你就問咗我一個問題，我如果能夠幫到我可以一覺瞓到天光就好好啦。咁所以你應該係由2條去到6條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另外頭先你講話你隻腳痛喎，點解咁痛嘅？因為咧，我做咗手術咧，冇晒半月板，同埋嗰啲骨都退化，醫生話冇得治嘅，所以有乜嘢話好咧，我都會去嘗試咯。咁我知道阿 Helen 咧就因為喺頭嗰幾日咧，你同時就係因為去覆診完之後好攰，隻腳又突然之間嗰個半月板嘅位置又好痛，咁你就增加咗個量，咁然之後你就覺得個痛楚減低咗嚇，咁所以你就繼續係用翻6條嘅份量係咪？咁有陣時咧，我會唔止6條㗎，我會食到10條啊，或者12條咯。係，咁係最主要就係因為全部喺呢度肌原因活飲裡面嘅成分咧，都係一啲嘅植物化學因嘅成分啦，喺食物裡面去抽取啦嚇，咁所以變咗亦都好安心去服用嘅嚇。咁好，咁我都想即係問下 Helen，其實喺一個過程裡面咧，你精氣神好咗啦，咁同埋即係你都有同朋友去分享係咪啊？有好多朋友好耐冇見我啦。就約我飲茶，然後佢見到我，哇！表姐乜你唔同晒嘅，你搞咗乜嘢啊？咁我就會介紹話俾佢聽，而家柳崔萊出咗一隻新產品，咁佢哋話可唔可以幫我哋買啊？咁咯，好多個都係咁，同埋最緊要就係我個細佬，佢醫生要見佢。去叫我帶佢去醫院見佢，佢見到我，佢話：哇，你搞咩啊近排？點解醫生要見你啊？你啲面色咁好，你根本睇你都唔似有病喎，做乜叫我嚟見醫生嘅咁？
咁其實咧，阿 Helen 咧係因為過往佢都有唔係嗰陣時係未有癌症之前咧，其實都一路有上營養課嚇，咁所以喺營養知識方面咧，佢係有喺度嘅。咁而佢身邊嘅朋友咧喺呢段時間咧係見到 Helen 嗰個精氣神都唔同咗，笑容多咗，面色同埋皮膚都好咗，係主動問佢食咗啲乜嘢嘅嚇。咁其實自己係好緊要嘅，因為自己係一個樣板啦。咁而機緣一沒飲點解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咧？最主要就係因為佢亦都係結集咗AI 嘅神農系統咧嚇，咁喺呢個600幾樣嘅植物裏面咧係抽取咗佢6萬幾款嘅一啲嘅植物營養素，而精選咗5隻係針對呢個細胞嘅修復同埋細胞個嘅粒線體嘅一個提升能量方面咧去做一個嘅協助。咁而佢喺7個鐘頭裏面咧已經可以消炎係達至16%嚇，咁而24個鐘頭咧就已經係替我哋個粒我哋嗰個嘅 DNA 修復，48個鐘頭亦都係去到粒線體嚇，咁對內環境個消炎係非常好，咁所以Helen 嗰個嘅狀態咧可以咁樣協助嚇，咁好多謝 Helen，咁我哋希望仲有嘢分享係嘛？係啊，好啊，好啊。我仲有一樣開心嘅分享就係我個膊頭50肩，我痛咗好耐，但係我真係飲咗機緣咧，我係冇咁痛，仲可以遞到好高添而家。哦，咁即係其實前後大概2個月到，你已經係陸續有唔同嘅一個改善係嘛？好恭喜你啊 Helen！好，咁我哋咧嚟緊我哋希望呢個產品可以快啲上市啦嚇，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係透過我哋唔同嘅營養課咧，可以認識多啲營養知識，去協助自己同埋身邊同埋自己嘅家人。咁我哋時間嚟到呢度，多謝大家，下次我哋再見面。